口嗰度企住一個紅衫女仔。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歡迎嚟到越野廣電台。今日要帶嚟一個恐怖故事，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嘅。喺幾年前啦，我同兩個女仔去睇 Live House 喺廣州，即係嗰啲樂隊演出。我係自己開車去嘅，嗰兩個女仔咧就打車過去啦。睇嘅過程中都好地地嘅，冇乜嘢嘅。但係喺我哋去下半場嗰陣時，即係我哋仲話去一齊飲酒啦，就發生咗一單嘢。咁我自己台車咧係得兩個座位嘅，只坐到兩個人啦。咁佢哋有兩個人，所以就好尷尬。咁我哋就決定我自己開車過去，佢哋兩個係打車過去嘅。咁因為 Live House 啊嘛，人比較多，停車位係好少嘅，所以我部車係停得好遠。佢哋兩個咧打車都要行遠啲打比較方便。咁我哋就一齊往我停車個方向去行。跟住行到個路口嗰陣時，我突然間係望到個路口嗰度企住一個紅衫女仔。咁我就呆咗一下，我第一反應就係我哋要兜路過去，即係唔好同個紅衫女仔撞埋一齊啦。跟住我就去旁邊揾有冇第二條路，但係我係揾咗一陣之後揾唔到。咁我第二個反應就係佢哋兩個會唔會已經行咗過去？我想叫佢哋兩個唔好同嗰個女仔撞埋一齊嘅，即係佢哋兩個行過去嘅路線咧，我唔想佢哋係同嗰個紅衫女仔企住嗰個位置係撞埋一齊嘅。但係等我見到佢哋兩個嗰陣時咧，我發現佢哋兩個已經係行咗過去啦。咁其中一個女仔咧係同紅色衫嗰個女仔嘅位置係撞埋一齊嘅。咁我就比較激動啦，我就行過去話我睇見啲唔係幾好嘅嘢喎。個女仔聽到咧就好激動，佢問我係乜嘢。因為我生活中我嘅爺爺係一個比較特殊嘅行業，所以我同我爺爺會經常去接觸啲你哋會覺得比較神奇靈異啲嘅嘢啊。跟住講翻到嗰陣時，呢件事可能唔講會比較好啲喎。跟住我就話唔講啦。個女仔一直話想聽我講，但我都話唔講啦。跟住我就行到我停車嘅位置，我就自己開車去酒吧等佢哋兩個就打車去酒吧嘅。跟住後尾我到咗酒吧坐低等佢哋，等咗一陣，其中一個女仔就打電話俾我啦。佢話唔好意思啊，今晚我哋飲唔到啊。我問佢點解，佢話另一個女仔屋企人有人走咗啊，真係過咗身。嗰個女仔咧就係我見到佢行過去同紅衫女仔撞埋一齊嗰個女仔啦。跟住我就覺得好神奇。跟住我從驚到變到喺度去諗個女仔係咪想同我講啲乜嘢咧？即係佢可能有嘢想同我講，可能就係呢單嘢即係啱啱發生嘅呢個女仔屋企人走咗呢單嘢。可能佢就係想同我講呢單嘢，但係我避開咗佢冇，或者係其他嘢。所以後尾咧，我就會經常翻諗呢件事，加埋我瞓覺嗰時，我都會諗會唔會我發夢嗰時佢會喺夢嗰度出現，同我講翻係有啲乜嘢咧，就好神奇。跟住我生活中仲有其他比較靈異嘅事件啦。我呢個頻道都係同大家分享呢啲事件嘅。你哋有咩想投稿嘅都可以投稿俾我。